豬頭仔午安啊！歡迎嚟到今日嘅補習班，記得貪咩需要評6月總結 and 7月前瞻啊！我哋半年終於過咗啦，咁啊指數方面咧係上升咗係2成咁多㗎，OK 升咗2成咁多啦。咁啊，但係今日咧半年結咧就冇嗰啲嘅粉色櫥窗啊嘅效果出現啦，甚至乎咧臨近尾市仲穿埋早市嘅位，食屎格局啊！咁啊，基本上就係話。一出道即巔峰啦，跟住最多跌194點啦，24,000有支持嘅 ，OK 24,000有支持嘅，咁我叫浪得住啦。大市成交2,422億啦，咁啊第一日係跌穿咗2,600億呢個心理關口啦，咁密切留意翻，聽日紅一係冇市噶，咁啊呢一個嚟講呢，7月開波嚟講就非常之多唔同嘅事件啊，咁所以大家一定要抄低啦。咁首先呢，今日出嘅 PMI 數據呢唔係太樣衰，49.7啦，Trump 方面好鬼多動作啊！4號咧有大移美法案，係啦，咁即係又係嗰啲霸王條款啦。咁今次對手除咗我哋中國嘅話，亦都有加拿大啦、歐盟啦，各方面啦。咁基本上冇乜人傾得掂數啊，係啦，冇乜人傾得掂數。咁啊，4月9號嚟講啦，當時候佢又話：喂，延遲下先啦，係啦，揼下波鐘先啦。但係呢幾日嚟講咧，星期5又話唔同加拿大傾啦。咁啊嚴重彈出彈入㗎，咁啊亦都就係話好混亂啦，市場嘅資訊方面。咁啊其實老美方面亦都係冇一個嘅驚恐狀態啦，可能市場都慣咗條癲佬不嬲發花癲咁樣，就都係繼續破頂啦。咁所以我預料咧，今個禮拜嚟講咧，我哋嗰個嘅美股方面都係會持續破頂狀態嘅。第一個破，美股方面都係會持續不停破頂狀態。OK 係啦，呢個重點係啦，唔好覺得嗰啲咩關稅啊，或者係咩會影響到佢，因為其實你見到三大指數方面上個禮拜都係破頂啦。咁其實你呢一個位反映到嘅話，即係話市場根本都係 price in 咗啦，同埋4月9號嗰個嘅跳樓機嘅大波動性咧，亦都係叫做 recover 翻啦。咁如果喺翻所有嘅factor 都叫做 recover 翻嘅話，就即係睇唔到仲有啲咩嘅消息係可以再利淡嘅市場啦。你諗下，打仗又打完啦，跟住好多嘢都打完啦。咁今個禮拜嚟講，我比較關注翻一個嘅歐盟嘅數字法案啦。OK， 因為歐洲方面成日攣住呢個位咧去搞美國啦。咁美國又係搞佢啲車啊，又話你又要翻嚟啊，有啲有路咁樣啦。咁啊八國聯軍咁樣嘅。咁所以譬如你見到 Google 啦，呢啲數字法案、蘋果稅嗰啲都係偏弱啦。OK， 第一就係話呢一個嘅銷售又唔掂，係啦，新產品又麻麻地咁樣，所以你見到蘋果都係指數喺不停創頂底下咧，佢亦都係有少少係落咗嚟㗎。咁啊，沖嚟講啦，一日變3、4、5次嘅，啱啱最新消息呢1秒鐘4點半嘅話咧，就話喂。我哋要係叫做咩啊？做咩啊？就話要 TikTok 買咯喎。其實之前都賣咗3鑊咧，都賣唔到。又話有個有錢佬係咪佢個 friend Elon Musk 咧？但係 Amazon 咧，我覺得 Amazon 老細貝索斯有可能，因為其實佢呢期好似同佢 friend 咗，即係自從 Elon Musk 同佢好似麻麻地面之後咧，佢同佢 friend 咗。咁呢一個嚟講 Amazon 係可以去留意翻啦，係啦 ，OK， 即係佢可能喂啊，同佢結婚好開心嘅。呢一個嘅話都可以去睇翻呢一件事啦 ，OK， 佢有少少 recover 翻嘅。嗱，第一隻 Amazon 啦，240蚊，係啦 ，Amazon 240蚊有可能去衝擊翻個頂部啦，係啦，受惠翻可能去第一去陸手人收購 TikTok 啦，第二有可能佢係會有啲着數啦，因為佢呢期都埋得好近啊，同埋咧佢老婆賣嗰本咁嘅書仔咧，係啦，佢係出咗幾倍價早翻，咁即係擦鞋擦到出晒面啦。所以其實世界上咧，特別喺商業戰場上面冇永遠嘅敵人㗎，係啦，只有咧永遠嘅利益嘅。咁啊留意翻啦噃。咁啊呢一個星期5嚟講咧，美國係假期啊，咁啊3日半市啦，今個禮拜。咁啊呢一個嚟講，你見到星期4出非農數據啦，6月份預料係多11.6萬嘅，較上次係多13.9萬啦。咁啊呢一個嚟講，亦都係要知道翻6號星期日係會有8個成員 OPEC 會議嘅，咁即係話其實個油價方面係會係勁爆啦 ，OK 係啦，會勁喐啦。咁啊呢一個嘅話亦都係大家要小心啲啦，係啦，因為 OPEC 其實係其中一個嘅喉舌係會喐翻嗰個嘅大市啦 ，OK 係啦。點解啊？因為你見到 OPEC 嘅話。
佢嗰個嘅走勢啊，同埋佢嗰個嘅形態啊，各方面嘅話，都係叫做落翻去啦。之前我前個禮拜補習班講嘅話就係話，油永遠都唔會係突然間爆升嘅。OK，油永遠都唔會爆升。唔係黐線，油係唔會突然間大爆升。咁亦都就係話佢係唔會係大爆跌啦。咁啊呢一個嚟講嘅話咧，亦都係開始翻到去落去下面啲位啦。咁啊，如果你話喂，我想搏油組啊，或者係搏去嗰啲位嘅話咧，可以留意翻呢一個嘅ETF 嘅油嘅 ETF，OK，油嘅 ETF，一陣間會喺留言區度擺翻啲油嘅 ETF 喺度啦，OK。呢一個嘅話係大家值得去用個期權去搏一搏嗰個彈性㗎。咁另外咧，五大央行行長星期二會出啲貨幣政策啦，係啦。咁呢啲嚟講睇下講乜鬼，因為你見到版面上面嗰個歐羅啊同埋美匯方面咧，係啦，都係一個係累跌10%啊。但係其實你見到今年其實好多嗰啲嘅叫做咩啊？叫做傳統嘅經濟理論咧都唔OK 㗎，OK，咁啊，你見到跌10%啦，歐羅對美金亦都係創2021年以嚟嘅新高啦。咁你見到其實就好多位嚟講咧，已經係唔同咗咯，OK，即係好多位嚟講已經唔同咗，同埋好多位嚟講你見到就係話佢喐得好勁咯。咁仲有就係話佢呢一啲點嘅話，你都係清晰翻佢行到去邊，同埋去碌到去邊，OK。嗱，咁啦，今日9點半出咗 PMI 啦，夜晚9點45分會出美國芝加哥 PMI 㗎。咁啊6月份亦都係會出啲商業數據啦。咁留意翻啦喎，今晚開始啲票位咧，FOMC 嗰啲咧，亞特蘭咩主席嗰啲開始講嘢咧，歐洲嗰啲論壇都係開波講嘢都好重要㗎嚇，係啦。咁留意翻啦，今日椰子水雲之星都升得唔錯嘅，留意翻星期三嘅走勢啦。聽日係冇港股啦，聽日回歸，但係 A 股係有㗎，美股啲繼續啦。歐元區啊，同埋美國即出 ISM 報告啦。咁啊呢個星期三會歐元區出失業率啦。星期四美國中國會出呢個財新服務業 PMI 啦。咁亦都係賣帳啊，等等好多嘅嘢啦。你見到一件事就係話，其實我哋嗰個嘅市方面啦，幾個 factor 啦，係啦，第一就係嗰個嘅叫做 TikTok 出售單嘢啦，同埋佢會唔會又唔俾面阿爺咧？係啦，咁其實你見到而家炒嚟炒去4個板塊，第一就係半新股，係啦，IPO 啊，你見到今日隻周大碌嘅話咧，都係繼續爆頂啦。咁啊，仲有就係話嗰個嘅雲之星啦，都係幾呈現一個嘅單日嘅走勢。OK， 係啦，咁你見到967啊，睇下先。嗱，今日都係一個幾強嘅盤路啦，雲之星，跟住另外周六福呢一隻咧有啲意外驚喜，全宇宙唱死佢啦 ，OK， 但係短線嚟講咧，一定係睇情緒嘅，升咗成倍噶啦，咁啊仲未有一個嘅見頂跡象嘅話咧，就繼續攬住啦。今日最驚喜就隻老鋪黃金啊，OK， 老鋪黃金呢一隻嘅話穿咗1000蚊，禁售期都阻擋唔到嘅話咧，就有可能係繼續夾多兩嘢咧，1200蚊啊嗰啲位啦，但係呢啲咧一定係睇盤炒嘅。下個月爆炒 live 嘅話咧，就帶大家炒呢啲咁嘅半新股啦。OK， 因為半新股嚟講咧係要 live time 教大家炒咧，你哋會開心啲同埋會好啲，同埋下個月會有美股爆炒 live 嘅，放心。OK， 咁啊新產品啦，譬如啲穩定幣啦，相關概念股啦，你見到今日一啲嘅妖妖地嗰啲咁嘅穩定幣咧，相關股份都爆咗上嚟啦。但係你小心啲，因為其實8月先出嘅，無啦啦把棍嚟講咧，我視之為咧叫做妖底咯，係啦，即係妖怪嘢咧，係啦，即係去崩啲去夜店識到啲咩人咧 happy 完就算啦，唔好諗住長相廝守，O 唔 OK？ 係啦，即係記得崩啲唔好諗長相廝守，崩啲唔好諗住長相廝守，因為咁樣嘅話其實就唔 OK 嘅，係啦，咁你嘅話都要清晰翻佢咁樣點樣玩啦，同埋就係話佢究竟係點樣啦 ，OK？ 咁呢一個嘅話基本上都係要知道翻佢本身係如何，同埋就係話你本身要係知道翻佢行到去邊度，係啦。咁其實好多嘢嘅話都係一個嘅人為嘅 theme 啦，係啦，即係其實出到嚟係咪真係咁勁咧 ？Tesla 嗰個都爆黐撚咗線㗎，OK， 即係佢出 Robo Test 個都話得10架，佢都要夾你10%咁夾到上去。反而有陣時就係話，如果冇乜動靜，我等個頂去衝翻咯，我冇 OK 啊，即係等個頂去衝翻咯。咁今日另外啲強勢板塊啦，小米啦，係啦 ，BB 唔搞啦，BB 好
好柒啊，我覺得佢 OK 2617啦，呢隻都好強啊，2617好強，咁啊呢一隻嘅話冇特別信號嘅話都係較睇升嘅，係啦，咁啊啲弱股嗰啲先容易去夾㗎，我想講一定係弱股先容易夾，如果唔係弱股嘅話，其實你點會係可以行咧？我自己覺得就唔係咯 ，OK， 咁呢個係要留意翻嘅，咁仲有啦，你見到就係話開始有啲配股潮啦，係啦，咩配股潮啊？配股潮就係話佢會係有啲嘅科技股啦，或者係一啲嘅高水咗嘅股份咧，其實就好興配股潮嘅，因為個市而家嚟到呢度講緊係4頂喎，OK 係啦，即係講緊係我哋今個月即係6月份有2個頂啦，包括翻咩頂啊？得先。嗱，包括翻係24533啦，同埋24439啦，跟住同埋3月份嘅24874啦，同埋24664啦。咁你講緊4頂喎，咁你4個頂嘅話，你咁都唔夾高，即係佢咁樣都唔穿嘅話咧，就好容易會有1000點嘅回調嘅。OK， 即係4頂嘅話咧，係好容易有1000點嘅回調嘅。咁啊，1000點樓下向下目測就係23000點啦。你話咁爆上去得唔得啊？25500咁樣，25500要天時地利人和。第一要成交大 ，OK， 咩叫成交大啊？最好3000億成交啦。你話咁多，其實唔多喎，2600億，跟住夾翻上去，其實講緊都係叫做咩啊？1成多少少嘅啫喎。咁啊，下面一條底褲線啦，咩叫底褲線咧？底褲線就喺呢一度 ，OK， 底褲線就喺呢一度。23600點啊，第一個點係啦，23600點係要做支持啦，跟住23000點啊，底褲中嘅底褲極黑底褲 ，OK， 呢一個嘅話其實好重要，因為如果你冇一個極黑底褲咧，其實我自己覺得難搞嘅。仲有24800啦，25500啦，咁其實24800係今年嘅高位啦，咁亦都係近年嚟嘅高位啦。呢一個位唔係好容易破㗎嚇。最好今個禮拜內咧，到會咪翻345嗱聲攻上啦。如果唔係嘅話咧，都係危乎嘅 ，OK 俾我先留言區係啦，危乎嘅，咁啊呢個留意翻啦。咁仲有就係話呢一個嘅話，你見到最緊要3樣嘢，第一就係衝發咩花癲，個市有冇反應？因為其實佢發花癲發咗幾個月嘅咧，開始冇反應㗎啦，係啦，開始冇反應㗎啦。咁仲有啦，阿雷軍聽日會做 live 嘅 ，OK， 唔係後日做 live 啊。咁其實我睇過好多片啊，關於 Y7，基本上佢係會繼續破頂嘅，中線70蚊嘅，小米中線睇70蚊。因為佢好勁啊，係啦，我自己試過真係好 Q 勁，係啦，冇辦法，係啦，一定係破頂噶啦。咁另外一隻強勢啦，1357啦，美圖怪獸啦，AI 場景落地嘅，咁同埋佢都好強勢啦。呢隻如果你有貨嘅話咧，係適宜係攬住佢嘅。OK， 適宜係攬住佢嘅。咁啊，呢一隻嘅我都強啦。快手今朝直播 live 講咗啦。65蚊行人止步啊。咁啊，呢一隻嚟講就好重要。佢究竟60蚊企唔企得穩？下面睇70蚊樓上啦。OK， 睇70蚊樓上啦。咁呢一個嘅話，其實你會見到一件事，佢係一個行得係非常之爽快嘅嘢，同埋非常之碌嘅嘢。咁所以嘅話，基本上好多時佢嗰個嘅MAU 啊等等都係要留意翻啦，咁同埋咧留意翻，其實三大咧仲未行噶，700啊，3690啊，3690同唔知點好 Q 差咯，黐孖筋喎 ，OK， 即係咧你睇下個個都綠色嘅，喺紅區漏 M 喎喺度，大佬即係你漏 M 喎，頂你個肺，即係人哋都綠色啊，佢喺度狂漏 M 咯，即係咩料啊？咁呢個嚟講咧小心啲，美團 BB 係一個可能係叫幕後黑手，2800等等，其實都係唔差咯。咁呢啲嚟講，其實你哋都要及住嘅。OK， 我覺得你要及住翻呢樣嘢啦。創新藥股啦，除非有啲咩國策出啦，如果唔係嘅話，都係強勢。OK， 都係好強勢。咁啊，譬如呢一啲嘅1952啦，呢啲突然間爆上嚟一棍啦，10% 啦。巨子生物之前有啲嘅官非啊，咁呢隻嘅話我就唔係太建議啦。高位落咗3至5成左右嘅。咁你話金絲穗嗰啲得唔得啊？其實金絲穗嗰啲幅圖都唔靚啦，大佬。咁你話最唔緊要咧，就唔好炒藥明啦，亦都唔好炒藥明康德啦。雖然佢好似好勁咁，但係你知道啦，寄人籬下食人哋碗飯咧，屌真係唔係咁容易㗎。OK， 唔係咁容易㗎。咁啊，呢一個嚟講，大家都要審慎考慮。OK， 但係你話藥明康德，梗係藥明康德嗰幅圖係靚啲啦，唔使講啦，係咪咁講啊？即係你會招翻炒藥啦、炒半新股啦、炒一啲咩穩定幣，但係穩定幣好唔穩定咯。你見到6060嗰啲穩定幣概念都咬翻落嚟啦。咁你見到藥材嗰啲其實佢都係
掟翻落嚟咯，OK，即係穩定幣嘅話，我覺得差唔多炒完噶啦，係啊，你話我俾你做啫，即係好似我俾你擺個檔啫，賣魚蛋喺個公司樓下，你估到幾多人幫你買魚蛋啊？即係個個着西裝白色嘅滴汁。我着西裝白色，我一定唔會篤魚蛋嘅，唔係唔篤魚蛋係因為佢滴汁啊嘛，滴污咗嗰套西裝好貴噶嘛，大佬啊！咁呢一個嘅話其實都係要留意翻嘅，OK，都係要留意翻嘅。咁你見到好多嗰啲咁嘅科技股咧，都係一啲嘅夾升啦。咁自己嚟講，其實你都係要知道翻一件事，佢究竟係點樣玩啦，同埋佢嗰個位係究竟係點樣啦？OK，我覺得成件事啊都係有一個嘅。特別大嘅位啊，譬如啲穩定幣股啦，你話真係喂 OK 仔嘅863嗰啲咯，OK 863嗰啲係可以 𥁤 一 𥁤咯，係啊，咁亦都就係話數字貨幣啦、平台啦，記得呢啲全部都係炒 dream 㗎吓，係啦，咩叫 dream 咧 ？dream 就係一個夢想啦，即係你老公情人節、聖誕節、生日買咩乜春俾你，而家可能到時得個吉嘅，白冇嘅生日蛋糕都冇嘅，有可能嘅，OK，咁所以嚟講呢啲炒 dream 嘅嘢，你哋就係要係。擘得清、行得快、睇得通、行得透咯。仲有981都係強勢，但係981今日開倒隨針啦，要小心啲，佢會唔會落翻去咧 ？OK，呢一隻嚟講咧，港股方面係咁多，你要留意翻啦，係咪好豐富咧？係啦，聽下炮姐就係咁豐富啦。咁你見到而家啲新股嚟講啦，最主要3個板塊，藥啦、機械人啦、AI 啦，呢啲就容易炒上嘅。你做實業咩富衛保險啊嗰啲，其實就好 Q 難炒嘅。你話咩周大碌嗰啲，就純屬意外嘅啫。正路嚟講就唔應該炒起呢啲股份，因為其實你睇翻中長線基本面嚟講就冇咯。但係短線嚟講，股票係一定係炒一個嘅。供需關係 demand 係 supply， 咩叫 demand 係 supply？demand 係 supply 就係話你有個 demand 就自然有個 supply，OK？當個價行到向邊 demand supply 其實就係成件事究竟係點樣玩咯，同埋就係話究竟係點樣去行翻咯？如果唔係嘅話，你會自己唔知道佢碌到去邊咯，O 唔 OK 啊？即係你其實成件事都好重要，佢究竟點樣行啊？點樣玩啊？點樣做啊？咁樣碌嚟碌去咯，我自己覺得其實都重要啊。如果唔係嘅話，你就會係。好容易錯咗咯，OK 啊？好容易錯咗咯。咁呢個嘅話咧，都係要清晰翻嘅，OK，都係清晰翻佢成件事究竟係點樣啦，同埋佢行對呢個位啊，點樣碌下碌下咁樣咯。我自己都覺得係重要嘅，OK，我覺得重要嘅。咁美股方面啦，咁大家留意翻啦喎。咁我覺得佢都係破頂為基調啦，OK，SQQQ 啊。嗰啲叫進攻型嘅 ETF 啦，破頂為基調啦，咁仲有就係話留意翻歐盟嗰個關稅法，嗰個歐盟嘅數字稅法案啦，針對蘋果啦 ，Google 會弱啲嘅 ，OK， 蘋果 Google 弱啲啦。咁上個禮拜 Nike 出咗個好業績嘅，係啦，咁我都話啦，差業績唔等於差股價，係即係細嘅啦。但係佢標咗個咩啊 ？Dream，OK， 係啦，咩叫 Dream 啊？聽下有個嘅大咩大話劇家。OK，嗰一隻歌叫咩 Lesser in Love 咧，我都幾中意。點解？因為佢就係講到個 dream 咯。You build a dream will be。OK， 你同我做咗個夢。咩叫同我做個夢？做個夢就係話你同我做咗個夢，佢究竟係點樣行？呢一個嘅話，其實你係會見到一件事，佢本身係點樣行。OK，咁呢一個嘅話，其實你都係要知道翻。喂，你標咗個 dream 俾我，佢究竟係點樣玩、點樣行、點樣喐、點樣動？OK， 係唔同嘅，係啦。OK， 係唔同嘅成件事。咁呢個嚟講都要留意翻啦。咁仲有今日嘅話，你都可以及住翻，就係話好多嘅股份啦，譬如 ARM 啦，呢啲亦都係上個禮拜不停破頂嘅股份啦。我覺得大家都係可以係跟進翻嘅。OK，ARM 嗰啲都係可以跟進翻啦。咁仲有就係呢一個嘅 PLTR 咧，上個禮拜突然間開咗支好大嘅陰燭出嚟啊。OK，又驚嗰啲咩國防 cut 預算啊，等等咧。呢個要小心啲啦。OK，會唔會再追入去咧？嗱，佢可能係會 L 嘅，係啦，咁要小心啲，佢究竟行到咩位啦，同埋就係話究竟行到係咩位啦 ？OK， 超級無敵宇宙小心 ，OK，BA 啦，波音啦，波音就炒咗架機啦，呢一個嘅話，佢有可能會成為一個嘅會唔會係貿易戰、關稅戰嘅藥引咧？係啦，或者係嗰啲咩供求啊等等嗰啲藥引咧，其實呢啲都有少少關係喎，OK， 有少少關係。仲有就係話佢個交付咧，係啦，咁呢個嚟講都要小心啲，佢嗰個交付能力啦，同埋嗰個嘅投機能力啦，我自己覺得都係要小心啲啲 ，OK， 都係要小心啲啲，因為佢本身佢碌嗰個位未必話超強咯，OK， 未必話超強咯。咁我自己覺得嚟講，呢個都係要介懷翻佢係咪
真係做到先，OK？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好 Q 麻煩嘅，明唔明白？OK？清晰嘅係啦，油價方面啦，都係食咗屎啦，講咗啦，打完仗就拜拜㗎啦。每一次打仗個油夾，我唔會追升嗰下，一定係追跌嗰下，因為佢追跌嗰下係快過升嗰下 N 咁多萬倍，OK？係啦，一定係快過追升個 N 咁嘅倍，因為其實你永遠都唔知佢幾時升噶嘛，大佬啊！但係你會知道，喂佢打上去咯喎，升個8蚊派錢，你沽爆佢啊嘛！即係你又唔係呢個咩啊卡梅內伊，你鬼 Q 知佢幾時做咩？咁呢一個嘅話就係個 difference 咯，OK？好啦，咁啊呢個嘅板塊啊，大家留意翻啦，仲有就係風吹草動啦，咁啊今個禮拜非常之重點啦。底褲位、水位留言區留言翻啦，咁我記得拜拜，Tommy，勇嘅肥肥，我哋睇下星期3嘅直播見啦，拜。